我哋俾啲掌聲啊！咧係非常之用心㗎，着咗好多唔同嘅古裝咧，去同大家見面，融合咗華夏記憶同埋我哋視聽嘅藝術。佢哋着住樣式唔同嘅古裝，去傳播我哋中華優秀傳統嘅文化。一手策劃今次 Catwalk 活動嘅係我哋嘅支持單位 CIAM 國際創意形象藝術協會，包括模特兒訓練，着上靚衫，好有自信咁喺舞台上同大家展現。同我哋嘅唐寶寶 say 個 hi 啊！我哋嘅唐寶寶俾個心我哋喎，咁我哋係咪都俾翻個心佢咧？你睇下我哋嘅唐寶寶笑容幾甜美，扭動佢哋曼妙嘅身姿去同大家去展現佢哋獨特嘅美妙舞姿喎。哇！呢個係一個不得了嘅劍客啊，好犀利啊！我哋有個紋身薄薄嘅公子去逃出嚟同大家見面。又嚟另一個劍客咯喎，大家估下佢嘅身份係乜嘢？輪到第三個劍客啦。我哋嘅少女微微笑咁望住大家，輕柔一笑。哇！俾埋個耶大家喎。
我哋各位嘅唐寶寶咧，步態輕盈而優雅，每一步行走都是跳緊一首無聲嘅樂章，流露出佢哋獨特嘅藝術氣息。好啦，我哋嘅所有唐寶寶同大家見面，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啊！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嘅老師啦。我哋一眾唐寶寶咧，要同我哋各位嘉賓去再一次展現佢哋嘅成果咯。我哋大家再俾啲掌聲佢哋，非常精彩啊！我哋俾啲掌聲佢哋。好，多謝晒我哋各位唐寶寶。